嚟都嚟啦，唔公啊！早晨啊各位，而家咧係泰國時間嘅9點幾啦。咁今日咧就個行程咧，其實就係去 Icon CM 度食 lunch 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再去鄭王廟度打卡嘅。我就 book 咗晏晝3點鐘同我媽咪一齊去着泰服嘅。咁由於咧我係冇 book 到化妝，所以咧我就而家要化咗自己，跟住再化媽咪。我今日都黐咗個面膠嘅假眼睫毛，我黐咗一排。平時我只會黐眼尾兩束，咁啊黐咗呢一個啦。因為陣間個泰服咧都相對地勁啦，咁所以我都要用個勁啲嘅假眼睫毛去鎮住個妝。今次係專登嚟朝聖 House Nowhere 㗎，佢係喺2025年尾先至進駐曼谷 Icon CM 全新旗艦店，亦都係東南亞首店。而呢度咧亦都係全泰國最大嘅 Gentle Monster 專賣店，設計同埋空間感咧都真係秉承咗前所未有之境嘅感覺。呢度嘅眼鏡設計咧好有未來感，而我咧就冇喺度買到嘢啦，不過咧都喺度玩得好開心，影咗好多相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記住去埋 M4 睇埋都係首次進駐曼谷嘅韓國香薰品牌 Tambourines 啊！喺 Icon CM 7樓咧，仲會有埋全球最大嘅 Pop Mart 旗艦店。哇！呢度真係我見過最靚嘅一間 Pop Mart。旗艦店仲有專為泰國特別設計嘅泰服限定版 Moni 盲盒。呢度行上一層咧，就係首間 Pop Mart 聯同 Greyhound 嘅海外 cafe。咁佢哋主要咧就提供一啲主題飲品同埋甜品啦。咁因為咧太多人排隊，同埋陣間要趕住去影泰服啊，所以帶埋大家睇埋同層室外有4米高着住泰服嘅 Moni 咧，我哋就走咗啦。大家記住預留多啲時間過嚟打卡影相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搭車去碼頭旁邊嘅一個商場，叫做 The Maharaja。今次 book 嘅呢間泰服咧，就係位於呢個商場嘅1樓 Sense of Thai。呢度係有好多美女。而家咧就應該係揀咗衫先啦。哦，媽咪揀隻顏色，佢而家搭喺個身度俾你望下個顏色。媽咧就粉紅色啦，我會啱啱啲職員咧幫我哋着咗衫之後咧，跟住就而家出到嚟揀首飾，拎晒啲叮叮揼揼嘅嘢俾我哋揀，仲要一人一個包包。如果你唔識化妝嘅話咧，呢度都係會有化妝嘅服務，不過我就自己化咗啦，係因為我驚佢啲妝咧同我想象中會有落差。不過今次 book 呢一間咧係比我想象中係幾試正嗰啲嘢，嗰啲泰服都幾乾淨，同埋好多顏色嘅選擇啦。唔同嘅 hairstyle 俾你揀嘅，我就揀咗個半澤，揀個頭咧完全都唔 hea 咯，即係佢仲會幫你整個高露頂，你睇下，係有少少弧度嘅個頭。佢用咗大概10零分鐘咧就 set 好咗個頭啦，個頭咧就幫我整成咁啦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不過係有多少少叮叮揼揼嘢。我本身就減咗個，但係覺得奶都奶啦，都幾靚我覺得。Thank you，吸半卡。去碼頭搭船，我媽打扮到成個泰國公主咁。我哋已經到咗可以買船飛嘅地方啦。泰國而家係33度啊！呢個天氣真係唔係講笑。船飛只需要30泰銖。而家幾好喎！佢係有一個室內有冷氣嘅一個船，度買個飛入場。咁啊，切記除咗泰服之外咧，係唔可以着得暴露嘅。我哋嘅 photo 哥哥 photo 1號 photo 2號，呢度就係鄭王廟啦。極推介大家嚟到咧要揾個攝影師啊，因為咧呢度真係人山人海。我就 book 咗1個鐘2個人影，咁就2600匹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同我媽咪一齊影相，攝影師係會全程協助我哋每一個動作啦，同埋佢哋兩個都好搞笑咯。我哋影完啦，本身咧係 book 4點至5點啦，咁我哋早少少開始嘅，咁亦都同佢講話，其實我夠相噶啦，可以唔影噶啦，因為我已經覺得好熱啦，戰鬥力係降到0分啊！啱啱輔托哥哥同我講話，通常啲人咧入到寺廟，如果嗰個好人嘅話咧，佢會覺得凍嘅；如果嗰個人係唔好人嘅話咧，佢就會覺得熱。媽咪呢邊咧，佢就問我啊，你覺得而家熱定凍啊？哇！我凍死啊！
我哋而家就係 A2號碼頭等緊船翻去，咁我覺得成個 experience 係幾好啊，因為呢個攝影師幾好，真係佢有2個攝影師一直街住我同我媽咪啦，咁樣跟住啲 pose 啊，全部你都係唔使諗，佢都係會做晒俾你睇，咁同埋啲相呢，即時睇係都真係相當之唔錯嘅，所以我就建議如果大家係同朋友仔或者屋企人嚟嘅話呢，都可以安排一個影相嘅服務。而回程呢，只係需要2個站呢，就翻碼頭噶啦。夜晚我哋就去咗食呢撈，呢間呢係泰國米芝蓮連續8年推介嘅餐廳。影完相真係好攰。我哋呢就點咗烤魷魚同生蝦，我係大推呢個魷魚啊！佢外邊呢好脆，好有咬口，而佢入邊呢就好嫩滑，好 juicy。跟住呢個蟹肉炒飯呢，我就覺得不過不失。另一個我覺得好正呢，就係呢個炸魚啦，佢個外皮呢炸到好酥脆，但係又唔會好油膩，而佢嘅魚肉呢係非常之嫩滑。食咗2200匹，即係大概係100零蚊港紙啦。雖然佢係一個網紅店，但係我第一次食，我覺得幾好食嘅，係啦，咁都推薦大家嚟食嗰個魷魚啦，係真係超正。今日嘅行程差唔多啦，因為真係好攰，翻酒店休息下。早晨啦，咁呢，今日就係轉酒店啦，咁我哋個酒店呢，就要2點鐘先可以 check in 嘅，咁而家呢，就去咗睇下有冇啲乜嘢可以食。我又飲呢間泰茶啦，推介大家20% 糖，佢哋係唔會死甜㗎。今日食晏呢間餐廳呢係位於 Ekmai 區嘅，咁啊餐廳呢有好多霓虹燈裝飾啦，同埋佢哋嘅裝修亦都相當之玩味，十分之啱打卡嘅。餐廳呢就分咗2層，而網上邊呢就唔係見到好多關於佢哋嘅資料，所以呢度嚟嘅呢都係比較多本地人。呢個半葉牛呢，我覺得係必點嘅，佢入口即用1個字嫩，而佢嘅生蝦呢亦都係又大隻又大牙。另一個我覺得好唔錯呢，就係呢個咖喱炒蜆啦，佢亦都係好鮮甜好大隻。呢間餐廳不論係味道定環境呢，我都係極推嘅。佢嘅菜式呢，大概係100蚊上下就會有噶啦，大家嚟之前記住訂台啊！今次住嘅呢間酒店呢，係位於 Sukhumvit 71巷，佢係一個住宅區度嘅，咁老實講佢嘅位置咧都比較偏遠。啱啱攞咗酒店啦，咁呢一間酒店就叫 Somerset 啦，咁其實都一眼睇晒。呢度有個 open kitchen 啦，跟住就有個雪櫃啦，乜都冇嘅，係啦。咁佢都有基本少少煮食嘅用具啦 ，sofa， 我哋加咗張床，咁跟住呢度就有個電視機同埋有個工作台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張床啦。其實都幾大嘅，我覺得都算 OK 啦。咁嗰個酒店個位置呢，就係其實都偏隔涉嘅。呢個附近係其實係乜都冇嘅，但係個價錢就好似我記得係500零蚊咁上下嘅，咁所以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廁所都幾光猛。帶大家睇埋個網紅泳池，亦都係我 book 呢度嘅原因啊！咁個泳池就唔算好大啦，不過每一個位影相咧都好靚。擺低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商場 Amsphere 度行街。呢度呢係有好多得意文青嘢可以睇啦，亦都非常之適合買手信俾朋友仔嘅。而我呢就掛住 shopping， 所以就冇影太多 footage。因為呢夜晚呢就 plan 咗去夜市啦，咁我哋都預料到唔會喺嗰度食到好多嘢，所以就打定底先。哇！終於落咗車啦！啱啱咧搭咗半個鐘左右啦，塞咗有少少塞車嘅。我哋係 call Bolt 啦，呢個 app 啦。我唔知大家嚟 Bangkok 咧係用咩 call 車或者搭地鐵啦。但係咧而家用 Bolt 呢個 app 咧去 call 車咧係平過 Grab 咧一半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嚟呢個 Job Fair 嘅夜市咧係比較偏近市區啲嗰個夜市嚟嘅。咁佢就比原址擴大咗好多啦，而家咧係超大咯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有另一個咧係喺遠少少嘅，嗰邊嗰個咧就係有個城堡嘅，而呢一邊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舊嘅古董車啦。如果大家咧搭地鐵嘅話咧，都可以搭藍色嗰條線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搭到文化中心站咧就會到㗎啦。呢度除咗夜市之外咧，其實隔離咧仲有Big C咯。大家我諗都要喺呢個夜市度 spend 翻2至3個鐘先至行得完。呢度嘅開放時間呢，就係下午5點到凌晨1點嘅，咁佢有齊過百個攤檔可以俾你慢慢行。不過主要呢個攤檔都係圍繞住購物同埋食嘢。雖然人流好多，但係台凳都係唔少噶，所以呢都可以買完啲嘢食喺度慢慢食同埋聽下歌。喺呢一度呢，不論係泰國傳統服飾，定係一啲文創嘅手作嘢，甚至係你估唔到嘅整指甲、按摩，呢度都有買啊！我覺得呢度都幾乾淨，佢比較似係一個市集。
如果你夠膽嘅話呢，可以試下佢哋嘅蠍子同埋昆蟲，好似呢位哥哥咁啊！我覺得呢度都幾多嘢行，因為之前咧我去過 Job Fair 嘅城堡嗰個版本啦，嗰邊咧就個城堡打卡都幾靚嘅，不過咧啲嘢食就麻麻地啦，都唔係太新鮮啦，同埋咧佢冇咁多嘢行咯。哇！火山排骨，飲翻杯西瓜汁。我唔想食嗰啲夜市嗰啲咧，其實呢度都有唔少餐廳可以揀嘅。呢度好就好在咧，好多台凳，等你行到攰都可以坐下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嗱，呢度就係 shopping 嘅區啦，你睇下好多呢啲手織嘅一啲袋啦，同埋一啲泰國嘅民族嘅衫嘅。小太妹喎，so cute！嗱，我阿媽咧就喺度睇緊啲泰服啦，我已經同咗佢講翻到香港着唔到噶啦，翻條咯，冇價錢。How much？ 400蚊泰銖，呢啲都幾靚喎，佢啲海島地方着都幾靚啊！而家同佢講緊價，問佢350蚊得唔得？300蚊都得啦。佢300蚊唔得啊，媽。佢呢 OK。唉，我又講價失敗，最尾我哋都係屈服咗俾佢。你講笑，我覺得呢度都幾好行。你睇啲衫嗰啲quality 都其實都幾唔錯咯。你睇啲白色衫其實係 OK 喎，翻到香港都着到咯。白裙仔都幾唔錯喎，夏天襯衫。呢度兩條就175蚊兩條裙，其實都算幾抵。佢啲 quality 仲要幾好咯。呢件幾高質喎，呢件嗰啲布質都幾好咯。男裝都係有嘢可以揀到嘅喺夜市入邊。呢一間金源係鱷魚串啊！我阿媽話要試鱷魚串啊，好恐怖！你俾啖我食啊！啊，你食咗先啦。有啲韌，有啲韌，但係佢同韌少少嘅豬肉係冇咩分別咯。你試下，你食多嚿，你食啊，你食啊！我哋足足喺 Job Fair 夜市 spend 咗2個鐘，仲未行完，因為我媽未買夠手信。咁隔離咧陣間就會去碧斯買埋手信，咁我哋就會返酒店㗎啦。咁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嚟呢個近市區嘅 Job Fair 啦。咁係好多嘢好齊全，同埋而且都幾有規劃嘅。跟住之後，大家亦都唔怕揾唔到位食嘢，因為而家多咗好多唔同嘅位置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今次嘅泰國之旅都差不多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嘅片，可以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 話我知下條片有咩想睇，我哋會好快再見。